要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？我係何欣怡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，你4歲哦。咁你而家讀緊咩學校啊？讀緊幼稚園 K 幾啊？哦，咁你成句講一次啊！我讀緊幼稚園 K1。好啦。我哋今日咧學啲咩節日啊？復活節定中秋節啊？今日唔係學復活節喎，今日學咩話？係啊，中秋節有啲咩㗎？中秋節有啲咩㗎？月亮啊！係喎，有月亮喎，仲會食咩㗎？月餅。係喎，叻喎！等我考下你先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月亮係點㗎？咩顏色㗎？係橙色㗎。你頭先油嗰張顏色係點㗎？好啦，問下你先。喂，月亮隔離嗰個邊個嚟㗎？雙啊！未到你喎，好似一瑤，月亮隔離呢個邊個嚟㗎？係喎，佢點解會喺月亮嘅？仙丹，跟住咧，跟住就飄咗去。係喎，咁我想問啲仙丹有啲咩用㗎？仙丹食咗之後就會好長命係咪啊？係喎。咁你中唔中意中秋節啊？哦，你做咩詞話？你中意啲咩話？OK，咁我而家考下思睿先。好啦，考下思睿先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？咁我哋今日介紹啲咩節日啊？我哋今日介紹啲咩節日啊？係喎，可唔可以將中秋節嘅故事話俾我哋知啊？8個月亮，定係8個太陽。咁佢叫咩名啊？佢叫後哦，跟住咧，西王母娘娘。叫後羿揾啲咩啊？仙丹。跟住上來就食咗全部仙丹，但係冇咩話？但係冇，即係王母娘娘唔俾佢嘅係咪啊？係。咁佢越食跟住咧？跟住就越輕，跟住就飛上月
同後羿就分開咁所以中秋節嘅時候，我哋會做啲咩活動㗎？睇下個月亮。OK，咁啊，我哋仲有啲咩活動㗎？喺中秋節裏邊，我哋仲會食月餅。好啦，我哋會玩燈籠啦，會上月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好啦。